呢部分咧，我哋先睇下點樣加啲點位啊。咁啊，你見到咧左邊呢度咧，你見到我已經改咗啲名叫景點。嗱，首先咧，因為你係有景點、有食嘢、有路線啦。咁如果加景點嘅話咧，首先我哋會喺第一個圖層裏面咧，先重新命名，將呢個圖層咧改做景點啊，或者其他都得嘅。總之咧，就係要我知道咧，你列嘅呢一個圖層咧係屬於啲乜嘢類別。好啦，之後咧就係呢個類別下面咧，我哋就會加一啲點位喎。嗱，你見到下面咧有公園、遊樂場或者城窗飯店，呢啲點位點加嘅咧？嗱，我示範一次啊，有兩種加點位嘅方式嘅。第一個咧，首先就係我輸入一張地圖啦。例如話，喂，我想輸入，例如話我想食呢個叫咩葡國美食天地咁樣。咁你只要喺呢個地圖上面咧打葡國美食天地啦，咁咧佢就自然咧就會入咗去呢個位置，幫你定咗位，然後咧再將呢個有個加號嘅加落去咧，你就見到咧就加咗去呢個圖層裡面噶啦，亦都可以移位添啊。咁加咗去之後咧，咁呢張地圖上面就出現咗一個偏一個點，咁你可以將佢改顏色嘅。咁我就會要將咧所有嘅景點咧列為同一隻顏色，咁我咧就將佢列為咧紫色嚟代表咧佢係一個景點位嘅一個標示嚟嘅，咁咧就清楚好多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張地圖好亂，例如話我想一個點位就唔係揾嘅，係我自己新發現咗一個綠地，咪新發現咗一個景點，地圖上面係冇嘅。咁我點樣做咧？咁就喺呢度一個新增標記嘅呢個符號，按佢咧，跟住咧再去你想要嘅位置，例如話我喺呢個位置按，你就見到咧佢係加咗一個偏位一個點位噶啦。然後咧你喺上面咧就改個名，例如話我就呢個點位咧個名咧叫公園2，跟住再按儲存啦。然後咧你就可以上傳照片。嗱，呢個上傳照片咧就係你哋去到嘅時候咧所影嘅照片嚟嘅。咁呢個照片咧，咁當然就係合照啦。咁因為你要合照，我先知道你真係有去呢個景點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只要將照片上傳上去呢度，咁我就見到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再將佢改顏色，改翻同一個景點顏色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咧，我哋就列咗咧5個點咯喎，如此類推，見到？咁每個景點咧，唔該一定要喺呢個位置新增照片、上傳照片上去，即係話係你自己咧所影嘅照片嚟嘅。咁因為我哋要做咧7個至到10個，不能少於7個，唔可以多於10個嘅。咁所以呢度咧就應該係會有咧10個點，即係最多10個點，同埋會有咧10張照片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咧一個好重要啦，因為呢張地圖咧睇落去咧係好亂啊，所以咧我哋輸出嘅時候咧係唔會用呢一個底圖嘅，我哋就會喺基本地圖呢個位置度按呢個3個形箭嘴啦，然後就有幾種地圖俾你揀嘅。咁我哋咧就統一咧唔要上邊呢3個，即係地圖、衛星同埋地形都唔要，我哋淨係用咧中間呢3個包括淡色政治區域同埋呢個黑白城市地圖。仲有呢一個最右手邊呢個，咁因為呢3個咧就比較簡單即係睇落去咧就冇咁雜亂，咁所以我哋統一咧就會用上面呢3個嘅。咁下面呢啲咧太暗啦，亦都睇唔清楚啲道路所以下面呢3個咧我哋係唔會用嘅，我哋就係會用中間呢3個。好啦，咁顯示出嚟啦，我哋今日咧就講咗點樣列點先。